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舒克，今日探老字號日月連小食店啊。原本係一間無名小店，但唔知點解網上叫日月連小食店啊。咁喺長壽路出嚟行6-7分鐘就到。咁聽朋友講呢，佢細個讀書嘅時候呢，就食咗好多年嘅寶藏店啊。咁可以點嘅種類唔多啊，牛丸、牛腩、粉同或者麵，價格親民啊，20蚊內有得交易嘅。牛肉丸麵啊，追加份炸魚皮啊，咁湯底咧就加翻啲牛腩汁啊，味道有少少鹹，麵咧就微微偏軟，牛肉丸嘅口感啊唔錯，彈牙大大粒啊，咁炸魚皮咧就好酥脆，咁對於我個人嚟講咧比較中意嘅咁嘅口味。如果店內坐滿人呢，咁可能大家就要好似我咁坐喺路邊食啊。不過都算係一個幾獨特嘅體驗嘅。好啦，我係舒克，我哋下期再探呢個老字號，拜拜。